可能今日我哋就又嚟挑戰第二次挑戰升第8段位啦。咁我講一件我講一件好好笑嘅嘢，就係啱成個人搭咗個地下啦。即係好似瞓喺張床度嘅姿勢咁樣搭咗個地下，因為我喺床邊瞓得太邊，即係呢，我頭先諗住開冷氣嘅，跟住開完之後踢到個吉他，跟住呢，唔知點解個姿勢就係瞓喺張床度，跟住瞓得太邊，跟住跌咗個地下咁樣。而家隻左手同埋個左邊背脊都有少少痛，的確係幾好笑。但我哋而家就挑戰升第8段位啦。咁頭先呢，就攤咗喺度幾分鐘咁。我終於諗到點樣跳個位。但係我隻左手有啲痛，試下先。都諗諗先啊。仆街！No！屌！仆你個街！我唔係啊嘛。Yes！ 差啲失敗啊，大佬！黐線㗎！頭先跌咗落地下真係有啲痛。我好明白呢隻 Warframe 跌咗落去嘅感受好痛，所以呢，又寫返句阿媽我得咗啦。Performance 痛完之後隻手有啲震咯，唔知點解。同我小學喺未搬屋嗰陣時，嗰間屋咁樣成張木凳跌落嚟，所以呢，嗰陣時開始就鍾意痛楚咁個，哈哈哈哈哈！我試過隻 MYX， 總之就好難用，所以呢，我就決定咗出賣佢。好容易拆啫嘛，有幾難嘅。所以策略就係用咗啲易拆啲先嘅，賣走佢都唔會傷心啊，都2個位啫嘛。頭先拆得地下真係有啲痛。我驚再講啲觀眾會覺得悶啊，係隻手有啲痛，所以而家要用 Rhino。我見人哋用 Rhino 都幾好用咁樣，我忍唔住試下。sorry， 好似好慢咁樣0.95。咦？呢個唔同噶。540，すごい，但係冇得用 flow。升咗先。我唔想改色，因為個樣實在太靚。佢幫我裝咗啦已經。原來咁。咁有人幫我裝埋呢個，又要我裝咯。呢隻幾好。Yo man，
miss 咗。我呢個，好似嚟嚟去都係嗰啲啦。咁錯唔錯？得，let's go，let's go。試下佢嘅威力。呢個啦，應該裏邊瘀咗啊，好痛啊！聽日出街先嚟到地下啦，好痛啊！成個背脊都痛啊，背脊冇咁痛啊，只不過隻手痛，因為揾隻手頂住。哇，好彩跌落去嗰度冇嘢啫，我擺個拖板喺度，一跌落拖板就，咩嚟㗎？我應該睇咗個 ability 先至玩。哦，飛咗。以前覺得用槍好麻煩，所以呢成日用劍。但係而家覺得用槍好方便，所以唔係成日用劍。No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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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！有毒仲企喺裏邊，有冇好笑啲啊？Oh my god！我都走，走啦，走啦冇，靠你哋走啊冇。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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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！我頂你，妖！俾人 point 個 fragment 出嚟做咩啫？唔係俾人過去就。冇 amber 咁大範圍攻擊咯，我唔係好習慣咯。我係懶得喐嗰啲人嚟。我嗰個 Iron Skin 係咩啊？好似Snow Globe 咁樣戴喺自己身上，又係倒數，好似係又係100倒數。左手好遭殃喎，手踭有瘀，跟住隻手板有瘀。